YouTube channel。咁今期咧，我哋就嚟講下宜家家私嘅觀點啦。咁我最近咧睇到條新聞，就係宜家家私要從明年2月開始，一口氣要關咗國內嘅7家店，連上海嗰個超級大嘅都要關咗。咁我估有好多人啦，尤其係80後、90後，咁對於宜家咧係有好多青春嘅回憶嘅，譬如話1蚊嘅 ice cream 啦，同埋9.9嘅香味蠟燭啦，仲有嗰啲可以瞓喺度休息嘅樣板間。咁宜家家私對我嚟講就好似一個特別熟悉嘅老朋友咁樣啦，突然間話要離開你嘅城市啦。咁我發現咧，其實呢件事係特別有意思嘅，因為佢唔單止係宜家家私自己嘅問題，更好似一面鏡咁樣照出我哋呢一代人買嘢一啲方式。咁第一個變化咧，就係喺市場上選擇變多咗，平替就遍地開花啦。首先最大嘅變化就係我哋嘅選擇係爆發式增長嘅。咁好似而家喺國內嘅一啲國產嘅家居品牌加埋嚟都可以佔到60%以上嘅市場。咁你想買張梳化做個全屋訂製，又唔使淨係及住宜家。咁以前我覺得宜家家私嘅設計咧特別之新潮，特別北歐式，又特別抵喎。咁而家喺網上直播間裏面有各種北歐風嘅平替啦，同埋新中式嘅原創設計，多到睇唔過嚟。以前咧係宜家家私教我哋係乜嘢係好嘅設計，咁就揀自己中意嘅。所以咧，而家唔係話宜家家私唔香啦，而係我哋嘅口味變咗，所以可以選擇嘅菜式都變咗。咁第二個變化咧就係買嘢，我哋根本就唔使出門啦。咁你自己諗下，你上一次為咗買個櫃或者買一個水杯，行到去一個超級大嘅郊區市場係咩時候？係咪都係手機上點下就送上門啦？有咗數據咧，其實係非常之真實嘅，因為喺10年前咧，75%嘅人買家私都會去線下賣場啦。咁而家咧呢個數就跌咗到45%。咁反過嚟喺網上買家私嘅人從10%增加到40%，咁呢場仗點打咧？咁宜家家私嗰個俾人行到蕩失路嘅大倉庫，租金都貴到嚇人啦，但係我哋依家唔想專門跑一趟啦，我哋要嘅係即刻馬上睇下短視頻，睇個測評就落咗單，咁第2日就送到屋企。佢嘅戰場好明顯係冇跟上我哋嘅生活節奏上嘅變化。咁變化3咧就係我哋自己從抄作業變成搞創作啦。最關鍵嘅係我哋呢一屆嘅消費者心思就係變得特別快嘅。咁數據話而家超過85%嘅人買嘢都係追求個性化，而真正認準一個牌子就死忠嘅咧，從70%降到40%。咁翻譯過嚟係咩意思咧？亦即係話我哋唔再需要一個標準答案啦，因為以前喺宜家家私嘅樣板間就覺得，哇！如果照住樣板間咁樣，咁我屋企就會變得好好睇。咁而家咧，我哋諗嘅係呢張台唔錯，但係我仲係想要其他嘅顏色。呢個櫃唔錯，但係我需要搭配從其他地方淘過嚟啲復古嘅把手。所以我哋唔係喺度買一個完整嘅屋企，而喺度四處搜羅素材，親手搭建一個表達我嘅世界。咁宜家家私嗰種統一經典嘅風格咧，反而係有啲滿足唔到我哋呢一種咁嘅創造嘅慾望啦。咁變化4係咩咧？喺快時代裏面，佢有啲慢半拍。咁最後睇下宜家家私自己遇到嘅麻煩。一方面租金呢啲成本就升得太犀利啦，另外一方面咧，佢嘅速度係有啲跟唔上嘅。咁你知唔知道佢推一個新產品從設計到上架平均要6到8個月？而家有啲犀利嘅國內品牌咧，最快7日就可以上到新嘅產品啦。喺今日呢一個流行奶油風，聽日就會可能
流行工業風嘅快節奏裏面咧，半年嘅時間太耐啦。咁而家你可以睇到一個非常之有趣嘅現象就係咩咧？喺宜家家私啲小物件咧就賣得比較多，咁而真正賺錢嘅嗰啲大件嘅家私咧，反而係賣唔喐嘅。咁大家去嗰度咧，大多數都係食個飯啦、打個卡啦、拍下照啦，買呢4件嘢，但係唔一定喺嗰度完成家嘅核心消費。咁佢嘅大件模式咧就顯得有啲不勁啦。咁總結落嚟咧，就係個別標準答案，擁抱自定義嘅生活。所以呢一篇落嚟，你會發現而家嘅意見唔係簡單㗎，啲嘢唔得啦，或者係消費降級，而係屬於一個標準答案一站式購物嘅時代咧，就慢慢過去咗。我哋呢一代人咧，尤其是係年輕人啊，都會選擇一種更加碎片、更加個性、更加數字化嘅方式去建築自己嘅生活。咁我哋對屋企嘅想像比任何一個品牌嘅樣板間都要豐富嘅。咁而家家私嘅轉型咧，就好似係努力從一個優雅嘅教科書變成一個我哋隨時都可以用嚟取用靈感同埋零件嘅素材庫。好啦，今日傾得有啲多，唔知道你屋企就有冇一件比較經典嘅宜家嘅產品咧？歡迎嚟到我嘅評論區直接傾啦。我係主播思思，歡迎訂閱我嘅頻道，拜拜。